大家好，我是道听路道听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个甜酸斋嘅做法。深夜突然间咧，有啲想食啲甜甜酸酸嘅嘢，出边啲超市啊闩晒啦，系嘛？咁啊，唯有喺屋企做啦。咁啊，揾到雪柜又揾到两包面筋，整呢一个甜酸斋，同大家分享一下。首先，当然有两个面筋啦，呢啲系一般超市买到嘅面筋，火锅面筋呢一种。材料有茄汁、vinegar 啦，有啲醋，咁要啲椰汁，当然唔少得嘅糖、老抽攞嚟上少少色。同埋個底味咧，如果大家有呢一個菠蘿汁咧，咁可以用菠蘿汁；冇嘅咧，你可以開罐罐頭咧，裏邊有啲菠蘿，裏邊菠蘿水都做到。咁如果大家好似我咁，又冇菠蘿汁，又冇呢一個菠蘿水，因為用晒啦嘛，咁就將呢啲咧榨成汁都 OK， 都 work 嘅。我試過，好，開始做俾大家睇。首先將啲菠蘿榨成菠蘿汁先。跟住處理啲面筋啦，啲面筋點都要啡啡水啦，因為有啲油喺度，洗一洗乾淨佢先。係咁，一嚿嚿，走一走，咁咪得㗎啦。好，ready to go。嗰邊 touch 個火，頭先嗰杯 pineapple juice 倒曬落去。咁如果大家覺得結得滯咧，可能呢度唔夠嗰個水分，可以加多少少水。而家就煮呢一個甜酸汁，加咗少水落去啦，跟住茄汁，一斤、兩斤、三斤，落住咁多先。等陣可以試一試味，如果唔夠咧，先再調味。椰汁啦，咁熱都冇曬呢次。OK， 少少醋啦，够啦。唔少得嘅糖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OK。同埋老抽少少，呢個調個色嘅，睇先。OK， 收到少少結咧，咁就可以抌埋嗰個面筋落去啦。而家煮一煮個醬先，因為有糖嘅關係啦，所以咧等陣咧就會慢慢收結個汁嘅。我中意佢差唔多收到開始變漿啦，起即係嗰啲噗噗噗噗噗噗好勁嗰陣時咧，咁就可以抌埋個面筋落去，等嗰啲汁，正如個汁咧，就啲水分收埋入去個面筋度，都要慢慢煮，中大火。好個汁咧，煮咗大概5至6分鐘到啦，試一試味，收結咗啲嘢。
我覺得 OK 嘅，可以落多少少糖，去中和。酸係夠酸，茄汁味可能落多少少，色水 OK 啦。嗰個澀汁個醬咧就夠噶啦，嗱見唔見到啊？其實好結嘅啦，開始試多次，是這個味道。好，那個汁呢都收得七七八八的了。你喜歡如果用來整咕嚕肉呢，現在可以倒起一部分又得，又或者好像我這樣丟曬這下去，等它索一索汁，煮一煮它，那就變成一個齋了。現在等它索一索啲汁啲麵筋，那你會見到呢，它那個水和那個汁呢很快就被麵筋收曬入去了。那我覺得這個齋呢最正是怎樣呢，就是煮完之後如果你肚餓你要即刻吃，那就沒辦法了，但是雪凍它再吃呢，哇我覺得更正。剛才不是好像水一樣的，你看現在汁收了，那差不多可以了。熄火，剩下一點汁就可以了。